哇！而家呢啲盒裝豆腐已經賣到15個半兩盒㗎啦！哇，真係又貴咗啦！嗱，佢又有蒸嘅同埋呢個煎炸嘅。話俾大家聽啊，煎炸呢實質啲嘅。好，我買翻2盒煎炸嘅先。鹹蛋同埋皮蛋，我哋呢度10蚊5隻，撈埋都得㗎。通常我揀呢啲咧都要重身啲嘅，咁又實質啲咯。話嗱，喂，重身好啊，鹹蛋都係㗎。嗱，買啲重身少少嘅，好啦，買3隻皮蛋就2隻鹹蛋。你睇下我有環保袋㗎，幾環保。鹹蛋我哋濕少少水，咁咧就批嗰啲灰，咁啊易批好多㗎喎。嗱，批好啲灰之後咧，就洗翻乾淨佢啦，係啦，嗱，洗乾淨去最好打開個蛋黃啊，嗱，將個鹹蛋黃同蛋白分開咗，我哋首先咧就將個蛋黃去蒸熟佢先，好快嘅啫。